似唔到咩門。哦，狗仔式啊呢個，有個肥佬表演狗仔式 ，Kisan 表演狗仔式俾爹哋睇下。好攰，我等我唞一陣先。你睇細佬，佢真係唔睬你嘅。細佬好攰啊！今日佢唔游水啦，佢淨係負責漂浮今日。細佬走啦，細佬嘛，你話自己走。你游去爹哋度啊！你想攞條嘢啊？哎呀，媽咪攞唔到。先生攞啦，好唔好？我攞啦。攞條咪得咯，其實。你好鬆啊！你攞一條夠啦，Kisan 係啦。真係游唔到啊！條繩就唔得㗎啦，上一次呢條帶一條啊，麻麻啊，成日好玩啊！落翻嚟好嘛？唔要呢個啦好嘛？好嘛？游去爹哋度咧。要唔要啊？媽咪，係。媽咪記得上嚟。又上嚟啊！你去樓梯度上嚟，去樓梯度上嚟啦，好唔好啊？要試嗰個，你又上嚟做咩？你又想跳水啊？唔係試嗰個，要試嗰個。邊個啊？唔好上嚟啦，已經係。唔係我試嗰個嚟輸人。冇帶嚟嗰個， No，冇帶嚟啊！你嘅射嗰度喺屋企啊，冇帶嚟啊，應該冇帶嚟咯。呢啲話唔帶嚟，冇帶嚟。大波波有波波啊！爹哋，咩事？點解嗰個啲嘢嗰個冇帶嚟㗎？係啊。點解話冇帶嚟㗎？啱啱放 Grace 自己游下啦，係啊，啱啱先落嚟啫嘛。啊放佢自己踢下游去表哥度啦。嗱，你坐喺度咁樣，唔好咁樣。坐喺度，坐喺度，坐喺度。踢死啦，俾 Grace 啦姐。有咪收細個？係啦，咁樣坐喺度。佢衰踢得兩踢，佢又唔肯踢佢。攰啊嘛。啊，踢得兩踢佢唔踢佢。 Kisan 又表演10秒浮水，爹哋都得啦，嗱睇住啦，成日話你。唔好要嗰條嘢喎。Kisan 都冇嗰條嘢。阿堅神而家咁咧，好快脆識游水㗎啦佢。點樣游啊？堅神老師教你點樣游啊？係啦，咁樣游啦。點解細佬今日唔肯落嚟嘅？要坐船嘅今日。次次唔同㗎嘛，你真係好迷身。細佬跳過幾次水就唔跳。你正話坐得師傅你唔落嚟啦，正話喺度。細佬定㗎。我話走啦，唔走咁啊！走未啊？走未啊？走未啊？救命啊！呢隻救命啊！救爹哋啊！救住啊！救啊！爹哋，你扶住爹哋啊！住住啦！啲狗水，啲唔可能救命。係啊！救命點算啦？細佬問你爹哋有冇事啊？細佬問爹哋有冇事啊？跟住放低見人手啊！拜拜的。細佬你衝出嚟啊！衝出嚟啊！出唔出嚟啊？好啦，出嚟啦，唔好要嗰個啦。踢死啦！踢死啦！踢死啦！媽咪，係。等得翻一個回事啊係啊。 ！OK，先落去啦。落嚟啦！做咩你成日上水落水嘅？係膽到死而家。唔要啊！唔要啊！人哋笑你啊！爹哋，救命！你咁快救命 OK， ？Emma，你過嚟啊！咁快啲啦！啊，呢度係啦。啊啊啊！踢死啦！救咗你啊！
使到今日做咗孤獨老人啊！ OK， 好啦，除一個啦，試下。邊個啊？